今期嚟睇嘅咧就係半山中心城南北對流呢個戶型，面積咧係129方嘅，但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喎，而且係一個4房單位。咁呢間屋咧係全新一個裝修奶油風格嚟嘅。咁入戶門咧有一間客房嘅，咁呢間客房就唔係好大，可以做翻個榻榻米啦，做翻個書房都冇問題。呢邊咧就留翻一排個櫃係供你使用嘅。咁我哋再嚟睇下，佢呢個客廳個開間咧都係接近3.6米嘅開間嘅。咁見到啦，佢呢個背景牆、沙發同埋茶几嘅話，通通安排到位啦。我哋出嚟呢邊嘅陽台景觀睇下先。咁呢邊咧係望翻我哋半山中心城一個院內嘅景觀，遠處都可以望到山景啦，同埋別墅景嘅。而且佢係擁有一個7米長嘅陽台。後期如果你哋中意種翻花喺呢邊，種翻自己個中意打理嘅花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間屋咧係位於電梯30樓喎，咁佢嘅單價咧係賣到8000幾蚊一方嘅。呢邊咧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，擺咗張4人位嘅餐台喺度，而且我哋呢邊餐廳嘅景觀特別開揚，全部冇遮擋啊，望晒山鄉城嘅景觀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哋對翻過嚟咧係一個廚房啦 ，L 型嘅一個廚房，仲帶有一個生活陽台哦。不過呢啲奶油風格嘅裝修咧，就唔知你中唔中意啦。我哋繼續入嚟房間呢邊睇下。首先咧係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嚟嘅。咁隔離呢一間客房咧，哇，光線係咪特別靚啊？差唔多有成10個平方嘅。咁對面呢一間房咧，就係連接翻我哋陽台嘅客房嚟嘅。最後係主人房一個比較大間嘅套間，洗手間咧都係有整乾濕分離哦。同埋我哋呢個咧空間都係比較大嘅，都有差唔多15個平方嘅。床嘅話都係已經幫你安排到位啦。咁飄窗呢啲咧係全部拆咗嘅。咁呢間屋咧，目前咧佢係房間咧就冇空調同埋冇衣櫃哦，需要自己咧再添置嘅。咁客廳咧佢就有贈送一個中央冷氣俾你嘅，總價108萬，129方嘅南北對流4房。如果你想了解呢個戶型，想睇呢個單位咧，歡迎聯絡翻我，帶你現場睇下啦。